錄緊。第二日嚟咗松梅島，今朝一早啊離開呢個叉 Van Beach， 叉 Van 唔掂，嗱聲肥架樣過嚟，匿馬 Beach， 哇匿馬正啊，住開咁正，揾咗間4星尾啦，未夠5星，差少少5星，啱啱游完水下低，妹妹，哇喺買一副新太陽眼鏡啊！下底有健身室㗎，呢度，我冇偷懶啊，自己自虐都踩翻半個鐘頭啊，keep 死梗啊，翻去，俾人扯到爆就唔好啦間嘢都抵啊，俾我講價王講到2000匹，3000變2000，即係港幣5嚿水，睇埋間房先。喂，有冇除衫啊，肥妹？好彩未除住，我哋間房OK 啊，係咁以駁電視啊嗰啲基本嘢啦露台，張床都係細過屋企嗰張喎。好睇埋嗰張，唔係，個廁所正啊嘛，廁所乾淨到哇，啲水可以不嚟飲啊。OK 啊，5嚿水港紙，好，最緊要個賣點就係個露台仔啦。露台仔向海啦，泳池咧，有咩啊 ？OK 啊，掂，有機會揾翻呢一間，唔知叫乜鬼嘢名，睇唔知頭啦。我老婆係大集團嚟喎，信得過，有保險箱有成，試1晚先，好住多幾晚。OK，拜拜肥妹，拜拜，大家香港朋友玩得開心啲，拜拜。